收到個投訴咧，就係又係賭場裏邊咧有關嗰個颱風出現嘅時候咧，每一間呢個做法都唔同㗎。我哋咧最近嗰個颱風嚟澳門嘅時候，我本人咧就落過去喺落咗暴風球之後咧入去咧，見到嗰啲員工咧鏟晒，做咗20幾30個鐘頭，冇得休息。呢個涉及呢個管理同埋個指引，究竟你哋有冇指引俾佢哋，而可以公開呢啲指引咧，俾廣大澳門啲打工仔，尤其是喺賭場知道究竟嗰啲指引咧係咪要執行啊？因為如果你收埋啲指引，你唔講俾我哋聽咧，冇人知究竟你哋有定係冇呢啲指引噶嘛。呢個第三個問題。各位議員，咁有關高天賜議員提及咧，關於我哋喺惡劣天氣之下咧，我哋博監局同承批公司之間嘅一啲協調嘅情況咧，我想做一啲補充。咁其實喺針對惡劣天氣同埋緊急事故處理嘅時候咧，博監局同承批公司咧，其實已經有協定到一啲相應嘅應變預案。咁而且咧，亦都會喺娛樂場入邊咧，係定期咧進行實地嘅演練，咁以持續優化颱風期間同埋緊急事故嘅緊急應變機制同埋程序。咁喺預料到惡劣天氣會對本澳有嚴重影響嘅時候咧，其實特區政府咧相關部門咧都會係持續研判啦，同埋按實際嘅情況啦作出最適合嘅處理。咁當中咧，我哋必定會以員工同埋顧客嘅安全咧作為必定嘅一個首要考慮。咁保安局咧亦都會提前咧同承批公司進行協調，以及咧向公眾公佈各項嘅安排。咁喺惡劣天氣嘅期間呢，咁保監局咧亦都有駐場嘅人員咧實地進行監察，確保咧承批公司做好各項嘅工作嘅。咁以華嘉沙為例啦，喺評估同埋預計華嘉沙會對澳門造成較大影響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即時決定，當氣象局發出8號風球嘅時候咧，將會臨時關閉所有嘅娛樂場。咁所以咧，特區政府咧亦都作出咗提前嘅通知，要求各個幸運博彩承批公司咧，必須喺8號風球生效前2個鐘頭之內，妥善安排員工同埋旅客有序離開娛樂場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保監局啦同埋勞工局咧，亦都同6間嘅承批公司咧，提前舉行咗颱風嘅緊急工作會議，就娛樂場嘅應急處理方案咧進行討論啦，同埋應對嘅部署嘅。唔該。